大家好，我係梁德南，我今年9歲，我想攞多啲金腰帶，做依間德羅泰拳學院嘅第一名。有冇啲咩轉變？轉變大嘅其實，因為我本身我小朋友咧由細到大都係比較內向，係啦，比較沉默寡言嘅，即係唔多出聲嘅，同埋對做事咧其實比較冇乜信心，係啦。咁但係自從學咗泰拳之後咧，佢硬淨咗好多，係啦，同埋佢嘅處事咧上面咧佢會好知道，係啦，我應該係點樣做，係啦。咁同埋咧面對到挫折嘅話咧，因為其實每次出去比賽，咁當然係會有輸，亦都會有贏嘅，係啦。贏佢會好開心同我哋分享，咁但係咧輸嘅時候咧，佢都會諗緊，即係佢會不停喺度諗有啲咩可以下次做得好啲啊。搞咗拜師宴啦，有咩感受啊？好開心，係啊，當日個宴會係好盛大、好隆重，咁同埋好多感觸嘅，因為我最記得就係，因為佢係今次係全香港啦，係啦，應該係首2位小朋友啦，咁小嘅小朋友咧拜師嘅，係啦，正式收為入室弟子，咁係第一次嘅，咁當然係好榮幸啦，係啦，咁其次咧就係，當然我哋會根據翻泰國嘅傳統，去到做個正式嘅入師宴嘅，咁好莊嚴係啦。